污糟嘢唔單止易請難送，仲會周圍走添啊！你好，我係金魚，歡迎嚟到我嘅超自然現象同埋神秘學節目。如果你鍾意聽我講故事，記得撳個 like、留言、分享、訂閱、開埋通知，亦都歡迎你留個 Super Thanks 同埋加入會員嘅。咁我而家開始講，就請你留低陪我聽到尾啦。尋晚我講咗一個台北牙醫診所嘅地下室出現古怪靈體嘅事件。本來地下室就已經係不見陽光，容易招陰噶啦。點知個真相係仲更加離譜啊！表面上工作唔係好忙，老闆同埋員工相處和洽嘅一間牙醫診所，其實原來暗藏邋遢。而嗰一班員工喺診所入邊遇到咁多古怪嘢，仲撞到一隻着住東南亞傳統服飾跳舞嘅女鬼，都係同個老闆有關，分分鐘係佢搞成咁嘅。又或者應該講，至少佢都一定知道係發生咗啲咩事。如果唔係，點解當嗰班員工投訴撞鬼唔返工，甚至話要辭職嘅時候，佢先至急急腳喺地下室揾沓報紙包住件嘢，神神秘秘咁樣拎走佢啫？只不過當時班員工就唔知道佢拎走咗啲乜，而阿老闆亦都話叫佢哋放假放到星期一。所以真相就唯有等到星期一返到去先至可以揭盅啦。終於到咗星期一，當大家都諗住至少都可以知道間診所發生咗啲咩事嘅時候，點知阿老闆冇返到診所不特止啊，連上星期發生嘅事佢都冇交代清楚，電話都冇過，搞到診所嘅職員仲係好擔心。不過佢哋就梗係擔心自己嘅人身安全，而唔係擔心老闆啦。老闆要玩失蹤就冇佢符啫，但係其他有病人預約咗嘅醫生同埋編咗間嘅助理就唔可以閃人噶嘛。始終都仲出緊糧，所以大家都係要依照更表嘅編排返診所開工。而喺呢一晚，怡君同埋秀英就一齊當更。咁當日掛單嗰個醫生呢，佢一幫完最後一個病人診症之後，就急急腳收工走人啦。成間診所得返2個女仔，咁你都會估到發生咩事噶啦。文山喺傍晚就接到怡君個電話，叫佢收工過去診所陪佢哋2個女仔執嘢同埋閂門。文山就梗係唔多願意啦，不過女朋友叫到都冇辦法，唯有快快脆脆執好自己啲嘢之後就揸車趕過去啦。冇幾耐，文山就去到診所。怡君同埋秀英就喺櫃台埋緊今日嘅數。文山見冇咩做，就喺度行行企企，左望右望咁，跟住口痕就問下2個女仔，問佢哋今日有冇落過地下室。當然文山就唔會純粹係口痕或者關心下啦，其實佢都係想八卦下，究竟老闆上個禮拜拎走咗啲乜嘢，同埋嗰啲古怪嘢仲會唔會留咗喺地下室度。怡君佢哋就答，除咗返工嗰陣時落去換個制服之外，就成日都冇再落過去啦。不過講下，原來佢哋2個叫文山過嚟，唔單止係陪佢哋收鋪咁簡單，而係有個重要嘅任務要交俾文山做嘅。咁個任務係乜嘢呢？就係等佢哋埋好數之後，就叫文山落去地下室幫手拎返怡君同埋秀英嘅衫同埋手袋上嚟。吓？自己手袋就梗係自己攞啦，搵個臭男人代佢哋拎，都唔知會唔會掂到佢哋啲私人物品，搞到2個女人唔高興噶噃。不過講到尾，咁即係代表咗阿怡君佢哋太過驚青，唔敢落去地下室。而文山就梗係唔死撐啦，即刻就耍手擰頭，話佢自己都好驚，唔想落去幫佢哋攞嘢。但係2個女仔喺呢個時候就軟硬兼施。一時嘅態度就係呓佢，一時就好強硬，又話會幫手企喺地下室嘅樓梯口傍住文山。文山見到佢哋2個扮到楚楚可憐咁，亦都知道拗佢哋唔過，為免佢哋繼續煩住晒，所以文山都唔再拒絕。再加上都係嗰個原因啦，其中一個係自己個女朋友，唔通唔幫佢咩？幫得佢落去攞嘢，
咁啊自然就要幫埋佢同事噶啦。落緊樓梯嘅文山都唔敢周圍望，快步咁樣行落去地下室，嗱嗱臨幫兩個女人執返件衫同埋個袋，轉個身就快快脆脆走人。不過喺佢臨走之前，眼尾就睄到掛衫嗰個位，零零丁丁就掛咗一件白色嘅醫生袍。文山突然間又好好奇咁望下件衫，點知俾佢立下眼嘅時候就睇到醫生袍上面就掛住個名牌，嗰個名牌就寫住陳乜乜。佢心諗呢個咪就係之前辭職返台南嗰個陳醫生。再望落去件醫生袍個袋，好似有啲嘢突咗出嚟，似乎就係一張寫咗嘢嘅紙。見到呢張紙，又挑起咗文山嘅好奇心，於是佢就隨手拎埋張紙，塞咗入自己嘅褲袋，就衝返上去地面啦。一上到去，文山就將啲衫同埋袋擺喺櫃台，然後就趁怡君佢哋兩個執緊嘢換緊衫嘅空檔，就攞咗頭先張紙出嚟睇下上邊究竟係寫咗啲咩啦。一打開張紙，原來入邊唔係寫咗啲字，而係畫咗一幅公仔畫。當然呢幅畫就唔係啲咩象真素描，又唔係啲咩卡通人物造型插畫。張紙上邊就係畫咗一個人嘅上半身，畫得都算幾求其嘅。衰啲講句，就咁以畫工嚟計，只係好過小學生啲嘅啫。不過咁就當我張嘢係陳醫生畫噶啦。咁佢始終都係牙醫，又唔係畫家，畫得唔好都好正常啊。可能就係佢無聊嘅時候喺張紙上邊撩下公仔嘅啫。但係古怪嘅係呢個公仔喺上邊打咗個大交叉，即係話個作者畫完之後又要叉咗佢。點解要咁呢？就係因為呢個交叉，所以就令到文山更加有興趣。佢仔細望真啲，嗰隻公仔嘅動作就好似跳緊舞咁，個造型十足十就係嗰啲泰國嘅傳統舞步。咦？咁睇落去個公仔咪好似係陳醫生之前喺地下室撞到隻跳舞鬼咁？咁唔通係陳醫生趁佢仲記得，隨手就畫咗嗰隻鬼落嚟？一諗到呢件事如果係真嘅話，文山就嚇到毛管都豎起晒。佢好後悔自己點解咁手多，無啦啦走去抄人哋個袋，攞張咁嘅嘢出嚟。嗰一刻嘅文山就唔知點解覺得越嚟越坐立不安，所以佢就趁兩個女仔仲未執完嘢，就話想出去食支煙。行到出去診所門口之後，點着支煙，然後就順手燒咗張畫佢。不過喺佢燒之前，佢就忍唔住靜靜雞用電話影低咗嗰幅畫，以防有啲乜嘢不時之需。一路燒，文山一路喺度諗，呢幅畫究竟係幾時畫，又係邊個畫嘅呢？唔通真係陳醫生畫嘅？如果係嘅話，點解佢要畫低呢隻嘢？畫完又要查咗佢呢？喺諗緊呢啲問題嘅時候，文山又隱約覺得自己好似忘記咗一啲好重要嘅嘢。冇錯啦，就係究竟診所老闆拎走咗嘅係千手觀音啊，定係嗰個裝花嘅大花甕呢？本來佢係諗住問怡君嘅，喺嗰一刻，除咗佢唔記得問之外，佢仲係親身落到地下室都唔記得睇，咁又梗係啦。一來其實佢自己都驚驚地，二來就係佢得到嗰張畫之後嘅震撼程度，係足以令佢忘記晒嗰啲乜嘢千手觀音同埋花甕啊。到咗第二日，公司只係編排咗秀英一個助理返夜更啫，而當日個醫生呢，又係一早就閃咗人。放假嘅怡君就去咗文山公司嗰度陪男朋友。挨近夜晚嘅時候，秀英就打電話俾怡君，就想佢過去陪阿秀英收鋪。不過文山間公司就喺士林嘅，同嗰間診所都有段距離，冇可能一時三刻就返到診所。於是怡君就一路陪秀英傾住電話，就等佢自己一個喺診所嗰度都冇咁驚。文山見到秀英又霸住自己個女朋友，就梗係唔多唔少都有啲不滿噶啦。於是佢就喺電話隔籬開始單打秀英啦，就話診所老闆上個禮拜都搬走咗件古怪嘢啦。雖然就唔知嗰件係乜，但係既然嗰件嘢都唔存在，
咁仲有乜嘢好驚呢？成日自己嚇自己，好好玩咩？過咗一陣，文山間公司突然間就嚟咗一大堆客，佢一個人做到踢晒腳，似乎就唔係好搞得掂。所以怡君見到咁就暫時收線，主動去幫文山招呼客人啦。忙完一輪，終於都搞掂咗一紮客。呢個時候，怡君個電話就不停咁響，原來秀英係咁打嚟，一接電話就聽到佢喊到肥哩肥咧，就話自己而家喺診所隔籬嗰間便利店。怡君聽到佢把聲都唔係好對路，於是就拉埋文山衝咗返去診所揾阿秀英。可憐嘅文山又再一次被逼做工具人啦。到咗便利店，見到面青口唇白嘅秀英，衫都未換，仲着住條護士短裙仔，坐咗喺便利店入邊喊。嗰啲街坊就透過便利店嘅玻璃喺度望住阿秀英，不過睇嚟就唔似係出於關心，而係偷望秀英對腳。雖然文山都覺得嗰班鹹濕白虎好無恥，但係佢都偷望咗秀英對白滑大髀幾眼。嗱，唔係我屈佢噶，係佢自己咁樣講㗎咋。不過咁睇還睇，都要關心下當事人嘅。但係文山都未開口問啫，秀英就喊住咁樣講俾佢兩個聽，頭先喺診所嗰度發生咗啲咩事。佢哋嗰間牙醫診所呢，都幾多架生噶。除咗有張俾病人瞓落去嘅診療凳，頭頂就有盞大手術燈，同埋大約心口咁高嗰個放醫療工具嘅托盤之外，仲設置咗一個大螢幕。呢個螢幕嘅作用就係用嚟顯示 X 光片，等醫生同埋客人一齊睇，講解俾啲客人知佢哋爬牙嘅狀況。剛才秀英掃完診療室笪地之後，就準備將個螢幕同埋裝器具嘅托盤推返埋原位。就喺嗰陣時，嗰個黑晒熄咗個螢幕，反射出有個披頭散髮嘅人瞓咗喺張診療凳嗰度，用好兇狠嘅眼神望住阿秀英。換言之，就係有個疑似靈體瞓咗喺秀英後面張凳，個距離就真係啱啱黐住喺秀英個背脊嘅啫，嚇到佢差啲瀨尿咁滯。然後就驚到即刻衝咗出去診所，走咗去便利店。怡君同埋文山聽到秀英嘅經歷，霎時間都唔知講咩好。諗下，貿然咁樣返去陪阿秀英收鋪都冇乜着數嘅，所以佢哋三個就決定唔好理診所啲嘢，唔埋數，唔熄燈，就咁拉閘走人。發生咗呢單嘢之後，即晚就成間診所嘅相關員工都知道晒。咁好明顯就係秀英或者怡君其中一個爆噶啦。跟住嗰兩日冇醫生咁返診所，個個都請假。而更加離奇嘅就係，依然都係聯絡唔到老闆。睇見咁嘅環境，真係返去就等於送死啊！所以本身一定要返去處理日常事務嘅助理，即係阿秀英同埋怡君，佢哋兩個都決定請假，話之間診所冇人開門，啲客摸門釘啦。單嘢咁恐怖，老闆都唔理，做員工嘅又點解要咁上心先？佢出嗰份糧唔包埋自己條命㗎喎。可能喺某啲人嚟講，時間一耐，恐懼感就會慢慢淡化，又或者都係老生常談啦。返工唔係愛，唔係責任，係窮啊嘛。所以過咗幾日，大家見到好似冇乜嘢，又自動自覺咁樣返診所開工喎。不過嗰啲古怪事就持續發生，有啲當更嘅醫生仲會喺四周圍都冇人嘅情況之下，聽到奇怪嘅腳步聲，同埋喺落去地下室嗰陣，硬係會覺得唔係咁舒服。嗰一排診所真係發生好多事啊！於是文山就趁住怡君放假嘅時候，就出去同佢玩下，揸架車去遊下車河。夜晚就同朋友食下飯，輕鬆下，諗住分散注意力，希望阿怡君暫時忘記咗啲恐怖嘢先啦。食完飯就諗住繼續去玩，點知阿怡君就覺得好肚痛，想去屙屎喎。不過佢對廁所嘅環境就要求好高嘅，就算係個肚痛到條腰攣晒，對於一啲望落去唔係好啱佢心水嘅廁所呢，佢都會嫌三嫌四。
左度右度諗咗好耐，終於都決定咗去附近某間心儀嘅鋪頭屙。但係就好衰唔衰，去到先知道個廁所維修緊。萬分焦急嘅怡君決定係走返去車程都唔算遠嘅牙醫診所解決，實行屙生不如屙熟啊！夜媽媽成10點半先嚟返診所，文山就問阿怡君唔驚咩？怡君就話廁所喺1樓，而且有文山喺度陪住，就應該冇問題嘅。呢個鐘數分分鐘當緊更嘅秀英都未走，咁多人應該都冇事啩。於是怡君就 send 信息俾阿秀英，話佢會返診所嗰度屙屎。先唔好講佢哋瀨過咁多鑊嘢，都唔係喺地下室嗰度，而係無論地下室、診症室，即係間地鋪，都有試過撞鬼，都有試過遇到啲古怪嘢，所以個廁所喺邊根本就冇關係啦。而另外一樣令人匪夷所思嘅嘢，就係竟然佢點都要返去診所嗰度屙屎。對於阿怡君咁高智商，我就覺得幾震驚嘅。不過秀英回覆怡君嘅信息，就令到怡君都好震驚。原來當晚秀英就約咗佢嘅曖昧對象喺診所嗰度食薯條漢堡包，咁唔怪得佢呢一晚成晚都冇打嚟煩阿怡君啦。原來佢揾到隻觀音兵陪佢。文山聽到之後，個內心即刻鬆咗一口氣，心入邊諗：如果以後都係咁，唔使照顧埋阿秀英，就真係太好啦。轉下眼，文山同怡君就到咗診所門口，佢哋見到鐵閘拉低咗一半，裏邊就燈光火着，仲隱約聽到啲電視聲。咦，咁古怪嘅，電視喺地下室嘅喎，佢哋似乎特登係開到個電視咁大聲，唔通佢哋喺地下室做緊呢一啲不可告人、難以描述嘅嘢，所以要靠啲音樂噪音嚟到掩蓋佢？由到閘捐入去一睇，哇，好似打完仗咁啊！嗰啲食物跌到一地都係，搞咩啊？而家啲年輕人玩到咁激嘅？怡君見到咁嘅情況，即刻連屎都唔摸住，就攞起個電話打俾秀英，跟住佢就聽到秀英嘅電話鈴聲喺梳化下邊傳過嚟，烏低身一睇，佢就見到秀英部電話。此情此景，文山都估到實係冇好嘢發生噶啦。佢就叫怡君去診所隔籬間便利店嗰度屙咗屎先，其他嘢就等佢去處理啦。當怡君行咗出去診所之後，文山就喺診所嘅周圍度揾秀英，揾咗一陣，文山個電話就響起，原來係怡君打過嚟，佢叫文山唔使揾啦，原來秀英就喺便利店，於是文山又唯有趕過去啦。文山去到便利店之後，見到秀英坐咗喺張凳度，叫極佢都好似冇乜反應，三魂見七魄咁。個店員都好擔心，就問阿怡君使唔使幫手 call 白車，仲話呢個女人3朝唔埋2日就過嚟坐，仲成日面青青咁，會唔會係有啲咩暗病啊？個店員咁問，搞到文山佢哋都唔知點樣回應好啊。由於叫極秀英都冇咩反應，淨係見到佢粒聲唔出咁喺度流眼淚，於是怡君咬一咬嘴唇，下定決心就兜巴車埋去。呢一巴好有效喎，秀英就即刻有返意識，一清醒返就好焦急咁樣捉住文山，不停咁同文山講話，快啲落去地下室，快啲去救佢啦。而嗰個所謂嘅佢就實係秀英嘅曖昧對象啦。之後秀英就開始歇斯底里咁喊，怡君一邊安撫秀英，一邊就叫文山落去地下室救人啦。有冇搞錯啊？秀英平時都已經夠晒煩噶啦，而家仲要救埋佢隻觀音兵。雖然呢個時候文山係唔想去嘅，不過喺佢女朋友嘅催促之下，佢都冇時間機格啦。加上始終都係人命嚟嘅，又唔知係咪真係好緊急，都係快啲落去地下室睇下好過啦。文山就好快落咗去，去到一開燈，佢第一時間就見到地下有一塊碎晒嘅鏡，不過周圍望都見唔到有其他人喎。於是佢就行入去更衣室嗰度睇下啦。點知一入到去，
佢就見到一個好詭異嘅畫面。佢望到有個男人跪咗喺地下，塊面就面向住一個平時用嚟裝假花嘅花甕，甕入邊嗰啲假花就已經俾佢掹晒出嚟，仲整到成地都係。呢個場口就真係似足生化危機第一集見到第一隻喪屍嗰個情況啊！不過跟住落嚟嗰個恐怖程度唔止係第一集咁簡單啊！眼前呢個男人不斷咁用手指伸入去個花甕嗰度係咁刮，佢啲指甲就刮到花甕嘅內壁，發出一啲好得人驚嘅聲，而佢對眼就一直望實花甕個口，跟住仲喺度不停咁笑。表情係極度古怪詭異啊！文山見到咁嘅環境都唔知點做好。雖然眼前呢條友係幾令人毛骨悚然噶啦，但係都落到嚟，唔通唔救佢咩？所以文山就試圖拉佢起身，但係嗰個男人就好大力，拉極都拉唔喐。正當文山好無助嘅時候，怡君同秀英都忍唔住衝咗落去地下室。咁唔知係咪因為文山都落咗去好耐冇晒聲氣啦？就當兩個女仔一出現嘅時候，突然嗰個男人就好似斷線木偶咁，啪一聲就暈咗喺地下。咁企喺度嗰一男兩女就唯有夾手夾腳抬嗰個男人上文山架車。當大家都唔知點算好嘅時候，文山就唯有係咁打電話睇下有冇朋友幫到手啦。好彩就揾到一個比較熟超自然嘢嘅朋友，介紹咗佢哋去一間廟。廟入邊有個做司祭嘅廟婆，佢就幫呢個男人驅邪，之後就再幫埋文山佢哋收經。搞完一輪之後，大家就問下廟婆究竟係咩情況啦。廟婆就話俾佢哋知，呢單嘢唔止係得一隻鬼啊，而係有無數大大小小嘅靈體聚合而成。佢哋唔係孤魂野鬼，亦都唔係嚟揾替身嘅。哇，講成咁，文山佢哋係凡人嚟嘅啫嘛，梗係聽到一頭霧水啦。但係當佢哋想再問得深入少少嘅時候，廟婆就只係講咗句啟靈還須繫靈人呢一句咁行嘅對白，跟住就打發咗佢哋幾個走啦。見大家都已經冇咩事，於是佢哋四個就去咗附近食碗粥定下驚，有返啲嘢到肚之後，秀英個面色都好返少少，冇咁蒼白，終於都有返啲力氣講返呢個咁刺激嘅晚上發生咗啲咩事啦。話說喺嗰晚就輪到秀英當更，而佢又知道當日阿怡君同文山會出去玩，咁睇嚟都唔會叫到佢哋陪自己收工噶啦。於是就叫咗其中一隻兵阿小勇嚟陪自己。小勇夜晚仲特登買咗外賣過嚟同秀英一齊食。就喺食下嗰陣，秀英就收到怡君嘅 Line message， 就話要返診所屙屎。咁秀英就諗住趁怡君未返到診所之前，就捷足先登去一去個廁所。可能係佢驚阿怡君屙臭個廁所啊，所以就先下手為強，屙到夠先。總之就係秀英去完廁所出返嚟之後，就見到小勇入咗診療室，佢仲企咗喺張診療凳嘅側邊。秀英覺得好古怪，就開口叫小勇啦。不過佢就好似聽唔到秀英講嘢咁，冇應到秀英。而因為秀英之前都見到診療凳嘅古怪嘢，所以佢都唔係好想行入去診療室。於是佢就自己行返去診所大堂，坐返喺梳化嗰度食外賣啦。食下嘅時候，秀英就覺得有啲古怪，於是佢就擰轉頭望一望，佢竟然見到小勇好似識得瞬間移動咁，突然之間企咗喺佢後邊，仲用一種好恐怖嘅笑容去望住秀英。秀英都仲未嚟得切作出反應，小勇就用一種極度奇怪嘅方式褪後行，然後就行去地下室嘅樓梯口，之後仲保持咁樣行路姿勢落樓梯。嗰個恐怖程度簡直同驅魔人之類嘅電影有得比啊！秀英就梗係唔敢落去地下室啦，佢只係驚到企咗喺原地喊，直到地下室傳出一啲打爛玻璃器皿嘅聲，佢就係俾呢一種巨響嚇到，即刻衝出診所，直接走去隔籬嗰間佢經常性去避難嘅便利店。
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呢？佢就唔係好記得啦。直到佢俾義軍打咗一巴之後，先至再有返啲記憶。而秀英講完呢件事之後，個個都望住小勇，咁就梗係等緊小勇講返頭先喺佢身上邊發生咗啲咩事啦。小勇就話當時見到秀英入咗廁所，佢就諗住揾啲嘢玩下嚇下秀英啦。當佢周圍行揾緊啲道具整蠱秀英嗰陣，佢就聽到一啲古怪嘅聲音。當佢一擰轉頭揾下嗰啲怪聲係由邊度發出嘅時候，就立即斷咗片。到佢有返意識嗰陣時，已經發現自己喺廟嗰度啦。咁大家就問佢，究竟佢聽到嗰啲怪聲係點嘅呢？咁小勇就盡力模仿嗰啲聲出嚟，而嗰啲聲就似係陳醫生所聽到嗰隻東南亞跳舞鬼發出嘅怪聲。大家組織返呢件事，清楚晒個來龍去脈之後，再加上回憶起妙婆講嘅嘢，義軍就醒起上星期一返到去嗰陣，佢見到地下室嗰個千手觀音嘅擺設唔見咗，所以推測嗰一次老闆神神秘秘攞走嘅嗰一件嘢，一定就係千手觀音。不過千手觀音攞走咗之後，診所嘅怪事都冇消失過，嗰隻發出怪聲嘅跳舞女鬼依然都仲喺診所度唔肯走。咁睇嚟，即係唔關千手觀音事噶咯。而佢哋認為關鍵就係小勇疑似俾嘢上身嗰陣，一直都喺度刮更衣室入邊個花甕。咁睇嚟出事嗰個其實可能就係個花甕，而唔係千手觀音。不過就算大家亂咁估都冇用啦。正如妙婆話齋，解鈴還須繫鈴人，所以最好嘅就係直接叫當事人搞掂返件事。咁呢個人唔係老闆，仲有邊個啊？秀英同義軍就喺跟住落嚟嗰幾日打晒鑼咁樣揾老闆，但係就算 call 爆佢機，老闆都仲係影都唔見。正當大家都急到唔知點算好嘅時候，竟然又再過多幾日之後，老闆突然蒲頭，仲主動聯絡秀英同埋義軍，約佢哋去 coffee shop 見面。當然工具山即係阿文山啊，都俾佢哋兩個女仔拉埋過去啦。冇見咁耐嘅老闆，面容滄桑咗好多，成個生意失敗嘅大叔咁。當大家問到診療所發生嘅怪事、千手觀音嘅擺設同埋更衣室嗰個花甕嘅時候，雖然老闆睇落去都唔係好想講噶啦，但係事到如今都冇得瞞落去噶啦。咁佢就唯有索性講晒出嚟，順手仲講埋自己嘅往事添。其實老闆喺牙醫界都叫做有頭有面嘅，人脈亦都幾廣。喺做生意嚟講呢，佢就算係白手興家，捱到叫做係幾間牙醫診所嘅老細。不過人嘅慾望係無止境嘅，佢想不斷向上爬，揾更加多錢，所以佢就搏命去識多啲名人，盡量幫多啲有頭有面嘅人整牙，用呢個方法去拉關係，擴闊自己嘅圈子，希望有朝一日賺到盆滿缽滿。不過就咁唔好彩，有一次佢因為意外整親自己嘅手，仲傷到韌帶，手尾好長，連揸筆都痛啊！咁好自然都好難幫到啲客人做手術噶啦。咁亦都意味住佢嘅職業生涯即將玩完啦。就喺佢萬念俱灰嘅時候，有位朋友介紹咗個法師俾佢。嗰個法師就話可以幫佢做法事，請鬼返嚟招財。只要聽法師講嘅嘢，嚴格遵守養鬼嘅戒律，生意一定會蒸蒸日上。老闆就心諗，自己咁搏命做嘢，都係為咗揾錢啫。而家隻手又好唔返落，如果唔使親自做手術，又有錢揾，咁都幾好喎。於是佢就動咗歪念，決定揾嗰個法師去幫佢請鬼啦。請完鬼之後，生意又真係好咗好多，加上老闆改變咗佢經營方針，將牙醫診所業務企業化。自此之後，所有嘢都可以話係順風順水。不過人一有錢就會飄噶啦，好容易就會鬆懈。就喺佢登上人生頂峰嘅時候，偏偏就唔衰攞嚟衰，抱住僥倖心態，
法師要佢遵守嘅戒律就冇遵守到，一破戒之後就開始諸事不順，亦都正如文山佢哋所見，間診所就陸陸續續出現好多古怪事。於是就喺個幾兩個月前，文山咩都爆晒出嚟，亦都咁啱係診所齊晒人，嚇到秀英話要辭職嗰一日，老闆就拎走咗注入鬼魂嗰個擺設，亦即係嗰個千手觀音像，走去揾法師，希望法師幫佢處理。但係法師望完個擺設之後，就話因為老闆破咗戒，嗰隻跳舞鬼嘅鬼魂已經由個法器嗰度走咗出嚟，而且呢隻嘢嘅法力好高強，好有可能已經不斷吸收咗其他靈體，力量會越嚟越強大，唔係咁容易就搞得掂噶。喺講完呢件事之後，老闆就話保證會處理好呢單嘢嘅，就叫大家唔使擔心，話所有後果由佢一力承擔。其實醒目嘅人一聽就知啦，佢咁講咪即係話喺嗰一刻佢都仲未處理好咯，仲話一力承擔喎。真係出咗人命嘅話，佢點擔啊？佢有能力賠返條命俾人啦，定係會切腹謝罪啊？跟住老闆仲喺度不斷放空話畫大餅，喺度講診所未來嘅發展大計，又讚阿怡君、秀英佢哋兩個係好幫得手嘅員工，更加會應承加佢哋兩個人工，叫佢哋唔好走，繼續留喺診所做嘢。話呢啲嘢，職場老手一聽就知係啲冇咩料到嘅老闆為咗氹住啲員工先至會講出嚟嘅廢話嘅啫。基本上咪即係高雄發大財嗰一類咁樣嘅吹大咗戇居口號咯。不過咁點戇居都好，就梗會有人受嘅。怡君同埋阿秀英聽完老闆向佢哋承諾嘅福利待遇之後，就笑到見牙唔見眼，係咁應承話好。喺嗰一刻簡直就要佢哋上刀山落油鑊都冇所謂啊！之後老闆再加多幾句道歉，然後又開始用銀彈攻勢收買人心，攞咗沓利是出嚟，每人派一封，連阿文山都有。最後仲放低咗3000蚊台幣喺張台度，就話請大家飲咖啡，叫佢哋拎啲錢去埋單。就係咁，老闆講完就走咗去啦。之後老闆就通知所有員工，診所要大裝修，叫大家放幾個月有薪假期。而放完假返到診所之後，好彩又真係冇再發生古怪事。雖然診所嘅嘢算係平息咗，但係怡君佢哋就聽講，老闆前嗰排就發生咗啲桃色糾紛，搞到好麻煩都不特止，仲要搞到同個老婆離婚，個仔又唔睬佢，跟住仲病到死下死下咁，家庭、事業、健康、朋友、女人一次過冇晒。當然喺金錢上面就梗係有損失噶啦。咁究竟係因為佢份人有風使盡你，玩得太過串，所以搞成咁，定係佢太過貪心，唔正正經經揾錢，而走去行邪法，去攞一啲唔係佢應得嘅嘢，而搞到有報應？咁就冇人知啦。總之都係嗰句啦，冇咁大個頭就唔好戴咁大頂帽，搞到自己雞毛鴨血就事少啊，累埋其他人就唔好啦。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多謝你嘅收聽。如果你有嘢想分享，就請你聯絡我。有咩想聽就講我知。我哋下次再見啦。